都差唔多2個月啦，係冇 plan 嘅真係。坐多陣啦，我個零月啫嘛，屌！但係唔係啊冇啊，因為我成日都話咧，個 social media 咧太快啦。你都係驚啲人唔記得牙收。唔記得，我講真啦，我都爭啲唔記得咗遊學收啦。屌，真係啊！冇嘢㗎，你會唔會唔記得古天樂咁樣？因為佢本身就係一個佢一出嚟你又係咪 remind 翻㗎啦，差得一樣啫嘛。買嘢㗎。我覺得咧，你講嗰個記唔記得咧係 OK 嘅，即係就算譬如可能真係消失咗一段時間，直情大家唔係好記得咗啦，咁我覺得係 OK 嘅。接受呢樣嘢。接受啦，我已經係，我可能係會，唔係因為唔到我選擇啊，可能我都會退居幕後㗎啦。即係除非我繼續搞網嘅嘢咯。但係即係網嘅嘢，但係如果我又要諗到一個我自己感興趣嘅方法去重新再做過，如果唔係嘅話，可能我就未必會再做幕前嘅嘢咯。哇！好灰喎，係咯，你講到咁樣有啲。唔係啊，冇得我揀啊。點解冇得你揀啊？冇得我個揀啊。市道啊嘛。都唔關市道事。唔關市道。係啊。嚇！你有啲 bad record 定乜嘢？唔似你嘅風格喎，我覺得，因為喺喺我嘅眼中，你係諗到啲乜嘢，你就會去衝去做㗎咯喎。你好似受咗好多打擊。係咯，你而家變到係，我冇得揀啊！而家。冇㗎啦，冇得揀㗎啦。我屌你啊！退居幕後，有冇諗住過嚟幫我哋剪片咧？其實可以，我覺得。開個價咯。你之前話咩？幫我哋2萬蚊1個月。拍片3萬咩？3萬。拍片3萬咧，我哋有傾價錢嘅。3萬蚊1個月，3萬1個月有個遊學收，我覺得 OK 喎。咩拍一條片定乜嘢啊？唔係一條啦，係嘛？但係個3萬任砌又啊！唔係佢想砌就砌咯，我覺得係，即係佢3萬蚊請佢翻嚟係佢自己話事。喂，梁少偉師傅今日得閒出嚟拍嘢。係。我哋被動嘅，佢係主動。我哋請佢翻嚟係有少少請佢翻嚟做導演。係。係啦。但係就冇人管嘅，就佢管我哋。佢管我哋，或者跟住佢管埋自己。係啦。我 feel 到。都係任何人只要入咗我哋 JFFT 咧，都會變咗含爺嗰個狀態。係啦，咪就係將佢變埋含爺咁樣咯。但係我相信修大哥係會有嗰個計劃同埋執行能力嘅。幫你哋拍劇場咯。可以㗎。1個月1條喎。1個月1條。都得啊，唔係其實如果係嘅話，你可以1個月幾條都得㗎，冇乜所謂。就每個月收3萬蚊。係啦，我呢度出名有糧出冇汗出。有啲講咗3萬蚊一條咋。包出鏡。包出鏡，唔係，但係包出鏡，但係要好睇點入㗎。即係 JFFT 唔係立亂出鏡嘅。你度㗎啫嘛，都係你係導演嚟㗎嘛。嗰個話事權係你要揾到嗰個天時地利人和啊！你唔係話就喺度就喺度嘅，唔喺度即係你要令到觀眾想睇你嘅情況下喺度咧，係呢個 JFFT 好即係除咗你4個以外，即係含爺就好好啦，含爺做咗第5人。嗱又唔係咁講喎，我覺得係睇人㗎啫喎，睇人㗎啫喎。唔係㗎，我覺得。我覺得嗱，因為你而家，如果你而家就算日日上嚟，我覺得都冇乜問題。你覺得啫？你會俾人話。吳兆軒嗰陣時應該都係咁諗。你覺得啫？係咩？嗰陣時應該咁諗。唔係嗱，但係佢俾人屌啫。唔計 live 喎，拍片，淨係拍片。我覺得你即係你 live 坐喺度咁，當然可能日日都見到你嘅話，啲人就覺得屌又係佢咁樣啦。係啦，但係如果即係日日嚟翻工，得閒嚟拍片咁樣。咩叫拍片啫？咩啫？翻工啦咪即係。你唔好將佢當翻工啫。拍片即係做嘢。一齊玩撞啲嘢出嚟咁樣，你唔好話翻工，你就當翻我哋以前咁樣就係，喂，不如揾啲嘢拍下咯，咁樣。你係有嗰個，即係唔逼你喺度日日就坐喺度。如果我淨係每個禮拜出現一次。得。嗱先，我哋先唔講3萬蚊嗰單嘢先。3萬蚊。拍片嗰個擺開先。好。如果一個禮拜嚟出現一次，喺鏡頭前出現一次。係。你覺得 work 唔 work 啊？你個 live 定係咩先？定係我唔片？知啊。哦。Both。我覺得。然後你再出糧俾我幫你哋拍片，咁我就唔做出邊嘅嘢啦，我淨係接埋喺度啦。
就你淨係其請我喂其翻嚟。實嗱其實都喎嗱，因為3萬蚊我應該唔夠。諗下我而家。 3萬蚊，唔係我喺度。月工啊，唔係3萬蚊我夠。你一個禮拜翻嚟呢度1日啫嘛，你其他時間自己可以出去搞其他嘢。咁咪即係又要揾工咯。係啊，3萬蚊點啊？包養你啊！佢係想係包養。包養，又要揾工包養就唔係淨係做呢啲嘢啊喎。唔係喎嗱，你諗下，我哋而家星期1至5都有 live 啊嘛，係你中意嘅俾個星期6你，你自己坐喺度開，自己開係咪？你自己開，自己上嚟。你可以喺度揾，你任揀一個上嚟砌，你中意揾人揾嘉賓乜都好，你就坐喺度就同個嘉賓傾或者咁偈。開咗嗰度抹抹台啊，抹網都得啫，冇所謂。啲人中意睇你做咩就做咩。係。係，有時就冇㗎。週六收你皮，週末收你皮都好喎喂，台名都幫你諗埋啦。週末收你皮，幾有趣。咁就真係變咗一個1至星期6都有嘢睇嘅。我嘅最大價值咧，即係應該係屌人喎。你係咪又想唔玩？係唔係，都如果係嘅既然我都放棄咗嗰 part 咯，即係我放棄咗嗰 part 已經係冇乜我驚屌我攞盡呢一攞 part，盡呢一 part，我攞盡佢，玩到極致㗎咯，咁跟住係咁極致㗎啦。淨係齋屌。唔係因為而家咪就係死性不改，死性不改。唔係你係啊，其實如果你咁做，一定大把人睇，但係問題睇你敢唔敢嘅啫。因為而家大把嘢可以屌，你知唔知我哋而家好多嘢想屌，都屌唔到。例如咧，喂，開 friend 啦，嚟啊，開 friend 啦，嚟啊，唔係啊睇下你有咩想屌先啦，嚟啊，好多嘢㗎嚟啦，我哋都俾人話我哋已經變咗以前小台嘅時候啊，我嚟嗰時 push 下你哋，冇咩人睇嘅時候，我哋揾嘢屌，我哋我哋揾嘢屌嚟。我哋咩都屌㗎。而家試工啊！嗱，你睇下，你試工啊哋一屌就有呢啲有呢啲樣出嚟㗎啦，你就知道咩事啦。一屌就有呢係啲樣。屌嗰啲啊嘛，邊個叫你屌嗰啲啫？好多嘢你真係嗰啲就會引起咗個問題㗎嘛，你明唔明啊？讚佢咯唔。係我哋個 Flash 冇嘢睇啊，最主要我哋嗰個公交你 Flash 唔屌得，你咪讚佢咯，讚到佢飛起，讚到佢哇真係，讚到佢唔好意思。好撚好啊！好撚叻哇啊你！屌你咁都諗到嘅，哇咁我讚你諗佢咯，下先，係咪好多嘢想屌先？讚佢咯，讚佢咯。讚啊，大佬！係啊，所以嗱，如果你夠膽屌嘅，真係冇問題㗎，我覺得。反正你都有少少把心一橫，我都退居幕後啦，驚閪咩？咁你不如行埋呢條路殺出嚟咯，冇問題㗎。齋讚咯，我以後。讚美之嘢都好嘅，祝福佢咯。工作嘅即係唔係唔想接觸咯？驚有人揾你做嘢。唔係啊，即係唔係啊？我一接觸呢一行嘅嘢就好傷心啊。係啊，唔想傷心，所以就唔想接觸。傷心。係啊，哇！我都唔知，唔係啊，你有冇諗過去？係咪有人 hurt 得你好深啊？係啊，個世界啊。呢啲位可能你自己要走轉西藏嗰啲去行個圈咁樣咧，冇有我覺得唞下得㗎啦，齋唞下唞下得㗎啦。其實冇啊，我覺得我轉行就得㗎啦。哎呀，你講係咁講啫，你轉即係講係咁講啦。你轉得去邊度啊？你轉去邊先由我真係收個朵咁你響。轉去邊先？即係如果你而家要揾工啦，仆街，你做咩啊？冇錢揾你哋咯，而家咪揾你哋咯。喂，我哋都係你過到嚟做呢啲一定要做過嘢錢，㗎嘛。你過到嚟就要。我哋都係做呢啲嘢㗎啫嘛，你走得去邊啫？係啊。係咪先？我哋全力做網咯，一係我哋全力淨係做呢啲網絡嘅嘢咯。咁你我覺得我做到咯，其實。例如咧，咧點啊？全力操做 panel、唔係啊，度橋、諗劇本。開 live 啊、打機啊、清談啊、podcast 啊，哦屌！我覺得我做到呢啲嘢。咁似我哋嘅。